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 logo。10月24星期五落個波嘛，好，咋林講下啱啱嘅一個歐霸歐協嘅成績先，唔算好，但係唔係差嘅，其實都當然冇早兩日歐聯嗰個成績咁好啦。OK， 好，因為其實歐霸歐協咧，我都同大家講過，啲球隊比較大家都唔係勁嘅，因為係冇話啲十足把握可以贏波，所以就係會有啲比較出奇啲嘅賽果走出嚟嘅。OK， 嗱，水晶宮嗰場啦，我叫大家如果中意水晶宮嘅唔好買上盤啊，咁啊呢場波我叫大家唔好買上盤係不穩嘅，我同大家講過噶啦。咁因為咧我就話水晶宮其實踢咗幾場嘅呢個早第一階段嘅賽事啦，其實佢已經贏咗幾場，我記得分數去夠出線嘅。就算呢場波咧攞到分就更好啦，攞唔到都唔緊要啊。其實因為嚟緊佢一場大戰嘅倫敦大戰，我冇記錯對阿仙奴好似，佢一定係留翻嗰場力嘅。其實呢場波其實已經可以，當然啦，我估唔到佢會輸波，我估佢攞1分嘅，或者可能偷一球嗰隻嘅，結果輸埋添。因為主場其實水晶宮都幾堅㗎今季啊，咁就但係我唔出奇嘅，唔意外嘅。OK， 所以我叫大家呢場波，我話唔好買啊，我冇信心啊。但係我叫你買下盤，我又唔夠膽喎啊。OK， 所以呢場波我叫大家投降放棄。另外啦，飛燕諾嗰場啦，我叫大家就搏飛燕諾嘅，但係我就話咧，因為個一球盤咧，我就話似走盤波啊。不過你話如果要投注嘅，都係飛燕諾好啲嘅，始終有個主場之利啦。我記得我就咁講過嘅，所以我都叫大家冇信心唔好買。咁就另外啦，費倫巴治對史特加啦，史特加係咁狂落飛。馬會就受讓平半啦，諗住你哋起碼執半格嘅，我諗住呢場波都係和波嚟嘅。結果輸1-0，冇辦法啦，冇計，因為我哋呢邊就縮盤嘅，縮咗落嚟做平手嘅，費倫巴治讓唔起波嘅。OK， 另外啦，亨克對貝迪斯呢場波我就同大家講啦，呢場波就有啲似前晚熱刺咁樣嘅。嗱，呢場波貝迪斯輸唔到俾你亨克噶啦，睇下贏唔贏到你嘅啫。半格搏全格嘅呢場波我同大家講過，結果就真係搏唔到。OK， 咁輸和咗，真係和咗，真係個半格都唔得，同熱刺1Q 模一樣。OK。跟住啦，維拉我叫大家就係買個大同埋買個維拉上盤嘅，好老實嘅，我係講過就講過噶啦。哇，我有睇啊，上半場維拉好多機會，爭啲入到2-3球都仲得啊！可能佢就唔知做咩事啊，艾馬利真係咩事呢？竟然我下半場我冇睇啊，因為我下半場我食飯我冇睇，點解食完飯我睇反輸2-1，有冇搞錯？真係估佢唔到啦，不過個大都中唔到噶啦，個大就3球3球半嘅，都要輸半格啦。呢場波就全部都咩都輸噶啦，我叫大家買大輸，買呢個上盤輸。OK， 呢場就真係輸足晒，乜都輸足晒噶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就里昂對巴素利，我話我冇信心啊，我就叫大家唔好買。咁就仲有邊場先下先，跟住就係白蘭恩係啦。嗱，我同大家講白蘭恩可以買㗎啦，睇個啲飛數好惡啊，真係好惡，落飛落得好堅，結果3-0搞掂。咁啊，另外啦，我就話切爾達對尼斯，我就中意切爾達多啲嘅，但係即係半1我又覺得食唔晒個盤咯，結果真係食唔晒，食半格。OK，咁啊2-1。另外啦，嗱森林呢場就搞掂啦，我叫大家買入球勢上盤。搞掂2-0 ，OK， 我都話㗎啦，換咗領隊之後呢，其實講真啦，森林其實你話之前有呢嗰5-6場唔係咁好，其實又冇可能要求一隊其實中型班嘅球隊嚟嘅啫。老實講，你冇可能要求一隊中型班嘅球隊可以連勝啊，或者點樣啦。上季其實有啲意外嘅，其實去到咁嘅名次，講真啦。講真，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森林嘅球迷啦嚇，喺呢個城市生活。咁正常嚟講啦，即係第一版嘅下半決或者係第2版嘅上半決，其實都已經係差唔多噶啦，好好噶啦，所以能夠踢到歐洲賽、歐霸杯好叻噶啦。老實講，今季其實打返回原形少少嘅啫。即係都係僅次於 Big Six 之後另外嗰4-5隊波之中可以周旋下嘅一隊球隊咯。所以但係個問題就係話，其實打翻正常實力，有翻個主場之利呢，係坐和望贏嘅。喺我心目中呢隊森林坐和望贏嘅。OK， 咁結果真係啦嚇，係因為最近嘅嗰個表現唔係咁好啦，又再換領隊啦，一季換3個領隊啦，唔知會唔會換第4個啊？個老細有嘅係黑錢。唔係就係錢咁簡單，係黑錢。OK，
黑社會嚟嘅，老實講，同大家講都唔怕啦嚇，全世界都知嘅。咁所以其實講真，正常發揮啦，贏2-0啦嚇，咁啊結果入球細啦，可以中到啦。OK，咁啊另外羅馬對帕辛維托利亞，我就叫大家羅馬似喎，啲飛係咁落喎，嚇，同維拉嗰場1Q模一樣，輸1-2，估唔到啊！呢啲真係冇辦法啦。OK，咁就跟住仲有就係些路迪。些路迪，我叫大家些路迪可以搏㗎啦，OK，咁就1球盤嚟嘅，咁啊走盤咯，2-1，冇辦法啦，贏唔到多球，贏到多球就贏埋個盤。咁總括嚟講，其實就唔係即係話輸得好堅啦，真係輸得好金嘅就係呢個羅馬啦，同埋呢個嗰隊維拉啦。係啦，係呢兩場啦，就叫做真係輸得金啦。其他啲都唔係輸得金啫嚇，都係可能半格啊或者走盤啊諸如此類啫。總括嚟講都唔算話好好啦。不過歐霸歐協唔好對我期望咁大啊！老實講，唔係因為我嘅問題，係因為啲球隊咧實在係難以捉摸啊，係咪先？你點估到波圖？話晒都波圖啊！老實講啊，輸1-0都合理嘅，輸到2-0就真係我覺得有啲意外嘅。老實講，所以點解我叫大家場波唔好諗咁多買細？因為我預呢場波1-0嘅，點知佢係2-0，但係都叫做中個細，嚇。OK， 好 anyway， 咁啊講今晚啦，我講咁多廢話，因為今晚唔多波啦，全部都係獨頭波嚟嘅啫。OK，咁啊逐場同大家講下。咁就講咗場呢個列斯先啦，好唔好？講咗英超先啦。OK，嗱，列斯聯啦就對韋斯咸，講真呢個戲碼，老實講真係麻 Q 馬呢個戲碼。咁就主隊就馬會就讓1.5 ，OK， 咁因為馬會冇半球，所以讓1.5。我哋呢邊咧就讓半球嘅，咁讓1.5就一定係韋斯咸低水噶啦，讓到咁深，OK，咁啊韋斯咸低水嘅，我哋呢邊咧就讓半球就列斯聯低水嘅，咁啊2球半中位數啦，個細熱啲嘅，我哋呢邊都係2球半中位數，都係個細熱啲嘅，咁啊10隻半啦，咁就個細熱啲嘅馬會，我哋呢邊咧就9隻半嘅，咁啊9隻半就變咗個大熱啲啦嚇。但係都唔係話低到啲1.5幾啊、1.6幾咁離譜啊，都有7幾水啊。馬會同我哋呢邊咧，就馬會就7幾水細，我哋就七幾水大啊，因為爭咗一隻角球啊。OK，咁就皇家蘇斯達就對呢個西維爾，咁啊皇蘇主場就讓平半，我哋呢邊咧就讓半球。OK，咁讓平半就自不然皇蘇低水啦，7-2水啦。我哋讓半球咧就係西維爾低水嘅。咁啊2球半啦，馬會就中位數，咁啊個大熱啲嘅1.8，我哋呢邊咧就2球半就個細熱啲嘅7-8水，咁啊10隻半啦，個球個細就超低水嘅1.57嘅啫，所以我哋呢邊咧就9隻半嘅，咁啊大熱啲，咁啊9隻半就變咗大熱啲嘅。OK， 好，咁啊 A.C. 啦，就對呢個比薩，咁就A.C. 讓球半2球，咁就讓咁深咧，就所以比薩就熱啲嘅，低水7水，我哋就讓球半嘅啫，唔好讓球半2咁離譜，咁就馬會就係比薩低水啦，但係我哋呢邊咧轉咗做球半盤咧，都仲係個客隊比薩低水喎，留意呢樣嘢喎，即係你正常啦，你讓少咗半格噶嘛，球半2轉咗球半。正常應該係 A.C. 低水啦，但係都唔係喎，都仲係比薩低水喎。我哋呢邊啊 ，OK， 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呢樣嘢。咁啊2球半就個大好熱嘅1.65水嘅啫馬會，我哋呢邊咧就冇咁低，都係2球半噶啦，咁都有7-4水嘅，就冇馬會做到6-5水咁低啦嚇。9隻半啊，咁啊個細熱啲嘅1.75，我哋呢邊咧就8隻半縮咗一隻，咁就係個大熱啲嘅7水。好，咁啊跟住啦，德甲。雲達不萊梅就對柏林聯，講真啦，今晚咁多場波都冇乜邊場好有睇頭，好老實講。反而西甲嗰場好似比較好睇啲，感覺上咋。咁啊，雲達不萊梅對柏林聯啦，咁啊雲達讓平半，我哋呢邊都係雲達讓平半嘅。咁就就馬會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咧都係呢個柏林聯受讓平半低水嘅，但係唔係低好多嘅啫，低好少嘅啫嚇。咁就入球大方面咧，就2球半中位數啦，個大熱啲嘅馬會。我哋呢邊咧就2球半3，咁仲要都係個大熱啲嘅嚇。咁啊，大家諗佢啦。9隻半，差唔多水位，唔講。OK， 好，巴黎 FC 就對呢個南特，巴黎就讓1.5，我哋呢邊咧都係巴黎讓1.5嘅，都係主隊巴黎低水嘅，我哋呢邊都係。好接近啊！呢場波個水位，馬會做緊7-5水，我哋呢邊都係做多你啲咁多嘅啫，7-6水。
OK，兩球半中位數啊，個大熱嘅7-3水，我哋呢邊咧都係兩球半個大熱啲嘅，仲熱過你馬會添，7水嚇，都係兩球半噶啦。9隻半水位差唔多，細熱啲咁多，馬會同我哋呢邊都係，但係好少嘅啫分別。好，咁啊講晒5大聯賽，講場早餐波呢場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，我覺得可以搏下呢場波，咁啊同大家對比下嗰個賠率變動。馬會就帕利斯天奴就對維拿迪馬愛華頓，咁就帕利斯天奴就讓平半，我哋呢邊咧本來都係讓平半嘅，依家轉咗做半球。OK，咁就馬會就係呢個平半，就帕利斯就低水啦，7-5水啦。我哋呢邊咧就係讓半球，但係就客隊低水，因為讓咗半球啊嘛嚇，冇半格走啊，和波走。咁啊兩球半中位數啊，咁就8-6對8-4水啦。馬會就我哋呢邊咧就個兩球半咧個大落飛啊，落到嚟由9幾水打到落嚟，而家7-8水嘅9隻半角球啊，咁啊差唔多水位嘅，兩邊都8幾。我哋呢邊咧就10隻半嘅，10隻半就個勢咧就熱啲嘅7水嘅啫。OK， 好講晒。唉，聽晚又聽日開始禮拜六又係好多波，又有馬跑，好忙碌啦，又係到一個星期最忙碌嘅禮拜六日啦。OK，anyway，聽日再見。會員嘅留意下一條片，今晚我嘅投注策略。OK，好，拜拜。